Hello， 大家好，我係黑船，歡迎大家嚟到歐德賽馬台嘅博薩提今日周六版本啊。咁啊，聽日啦，即係1月30號嘅星期日咧，其實都係年28嚟嘅。咁啊，會上演10場嘅沙田日賽啦，都係一啲送帥嘅賽事嚟嘅。咁啊，比較矚目嘅賽事咧，就一定係呢個第9場嘅香港經典1哩賽啦。其實都混雜咗好多4歲嘅精英啦，包括有包裝長勝啊、加州星球啊、最眼光啊、俏芳華等等啦，都有好多嘅高質嘅好馬就會放喺呢一場入邊就叫互相較量下嘅。咁啊，所以嚟講，預期聽日嘅賽事咧，其實都會幾有張力，都幾好睇嘅。係啦，咁喺講心水之前，希望大家呢條片下邊俾 comment 啦、like 啦、share 啦，同埋 subscribe 埋我哋歐德賽馬 YouTube channel 啦。係啦，咁啊講翻自己今次嘅心水先。今次咧就揀咗第3場嘅4班千4米咧，都有幾匹嘅心水馬咧，都可以推介俾大家嘅。咁啊，講翻大賽日啦，咁一定要數翻就係呢個潘頓嘅啦。咁啊，首選就首先去揀咗呢匹優惠有心有型啦。咁其實唔單止係潘頓叫騎翻呢隻馬嘅，因為其實今季嘅賽績嚟講，的確上係比較準成或者係步入一個大熟期。因為佢喺季內嘅總共跑咗3場啦，咁啊其中有2鋪都交到1 win 1 Q 嘅，就係谷草12米嘅賽事入邊啦。咁特別可以數翻季內110嗰鋪啊，咁啊當時佢就已經買到2倍都唔夠，得 1.9 倍嘅啫。咁啊把握咗個內欄啦，咁啊早段都守到一啲第7、8位啦，咁啊直路就都轉咗幾次位，再捐埋邊追，咁啊將嗰啲大順威啊，你知我真係遠遠拋甩接近有2個幾碼位嘅，甚至佢後邊嗰啲當家信心啊、幸運旅程啊、帝豪之星，其實都係一啲季內嘅路程指標啦，或者甚至係一啲有頭馬紀錄嘅馬嚟嘅。咁所以嚟講，其實嗰場嘅賽績水準咧已經有一定嘅保證㗎啦。咁啊跑完嗰場之後，咁滿以為就有機會扶搖直上有3班啦，咁但係之後就有成接近3個月時間咧，都係只係默默咁操練，但係就冇話去再上陣嘅，因為其實當時佢就基本上每隔1個禮拜就再跳一課咁樣啦，大概嚟講，咁但係就一路都冇安排上陣啊嘛，直到上個禮拜3啦，即係1月19號嘅4班千二米先係再一次咁叫上翻戰場嘅啫。當時佢都比較克制啦，因為抽咗個大檔啦，12檔啦，咁再加埋葉楚文就揾咗今季有啲8字唔夾嘅巴道上去跑咧，因為呢個騎練今季合作咗6次咧，其實都冇一次上名，的確上一啲比較驚人、比較嚇人嘅數據。咁啊，再加埋其實佢嗰個票數嚟講都比較冷落啦，因為始終係一匹新勝馬，但係冷到11、2倍，的確上係都幾冇信心嘅。咁啊，的確上啦，出咗閘之後都係幾如賽前所料咁留咗一個比較後啲嘅位置。的確上佢嘅位置嚟講都比較吃虧，比較被動嘅。咁啊，再加埋早段寶山鷹啦，同埋4條煙等等嗰啲馬，其實都扯咗一段幾快嘅步速，變相就拉散晒成個馬群。去到對面直路嘅時候，其實落後咗接近10個馬位嘅，即係有心有型同放頭馬寶山鷹嘅距離。因為直路嘅時候，巴道直頭係唔慳位添，咁啊索性轉出大外搭，咁有咁外飛到咁外啦。咁啊，所以嚟講，其實佢直路嘅騎法嚟講，其實都唔算話太肉緊，呢隻只輕輕咁打幾邊咧，其實都已經威脅到前面嗰啲季內嘅頭馬啦、4條煙啦、騰龍超影啊，都係一啲老牌嘅路程專家咧。其實都只不過係輸3又4分1馬位俾當時嘅頭馬就係冰雪奇緣同呢個飛騰追嘅啫。如果稱翻佢當時係9-1復出啦，咁啊再加埋一個咁劣勢嘅情況之下咧，其實呢隻嘅第7都可以接受噶啦。咁啊，今次啦，無疑係叫第一次過嚟跑田草1004米啦，因為過往其實就算跑個田草都好，都未試過跑1004米嘅。咁但係如果大家睇翻佢個副系咧，即係豪華房車啦，豪華房咧始終都係歐洲嘅1哩王啦。咁啊，甚至再加埋佢個副系嗰邊，譬如旭日星啊、最眼光啊、包裝太保啊、幸運快車，其實都好精通呢個1004至1006米嘅。咁所以嚟講，如果就咁引申翻呢匹有心嘅型咧，照計過嚟跑田草1004絕對冇咩大問題嘅。咁啊，何況今次揾埋潘頓上去跑，因為佢自從入咗局之後揾潘頓跑咧，合作咗3次，其實都係攞到1 win 1 Q 1 pay， 的確上有啲好準成嘅配搭嚟嘅。咁啊，再加埋今次終於唔使排外檔，排咗3檔，咁啊早段就有嗰啲風箏啊、多多歡笑嗰啲走，咁啊好有機會守到一啲中碟嘅好位直路追一段咧，相信都幾有威力嘅。咁啊，所以嚟講首選咧就首先揀呢匹優惠有心有型。咁啊，至於另外幾匹配腳方面咧，其實都叫有熱有冷嘅。咁啊，首先揀咗一匹心水嘅冷門配腳啦，咁就12個紅磚勇士啊。咁啊，講翻呢匹紅磚勇士啦，其實今季就跑咗5場啦，個表現嚟講其實就唔算話太搶眼嘅。咁啊，直至到對上一場嘅238咧，先叫開始有翻啲走勢跑到第5嘅啫。咁啊，的確上可以喺呢一場賽事係叫斟酌多少少講多少少，即係點解今次會睇好佢，其實都係一個比較重要啲嘅因素。因為可以數翻嗰場嘅238啦，當時又遇到一啲4班嘅谷草嘅勁旅啦，包括有怪獸奇兵啊、專一啊、好運寶寶啊、芙蓉莊嗰啲馬啦。咁啊，當時佢就揾咗莫雷拉去跑嘅，同埋佢谷草一哩咧，的確上嗰個賽績根據唔算話太多，即係只不過係跑過一次嘅季軍嘅啫。咁
所以嚟講嗰一次喺4班揾莫雷拉去跑咧，就算有個內檔多，其實賽前信心都唔算話太大。咁的確上佢早段已經守咗一個比較前啲嘅位置，守咗喺內欄啊、box 位，但係你唔好睇佢好似個形勢啊，走嚟講都叫完美無瑕，因為當時其實頭3段放到1分15秒1係一啲極快步速嘅賽事嚟嘅，咁啊守咗一個比較前啲嘅位置，自然佢嗰個耗力都比較大啲啦。咁其實去到入彎嘅時候，莫雷拉都已經開始大力催殺，叫跟翻上前面嘅怪獸奇卑同埋大順威㗎啦。咁啊入到直路嘅時候啦，其實都花咗一段功夫就攝埋邊再追一段，其實有段時間都叫出咗頭壓過咗大順威啊、好運寶寶嗰啲馬，咁但係奈何就唔係好夠嗰啲級數比較高啲嘅怪獸奇兵啊、專一嗰啲跑啦。其實去到最尾個百零米先叫開始叫斷咗落嚟，叫冇咗個第3啊，最尾就跑咗第5咁啊，輸咗俾怪獸奇兵同專一係接近都唔夠3個馬位啫。但係如果大家睇翻當時同佢差唔多際遇嘅馬啦，包括有芙蓉莊啦、好運寶寶啦，甚至啱啱跑贏佢嘅炎炎元帥咧，其實喺接下來嘅賽事咧，或者甚至近期嘅賽事，其實都相繼交咗 win 嘅啦。咁所以嚟講，呢一隻嘅第5的確上一場好高水準嘅第5嚟嘅，都顯示咗呢匹6歲馬其實開始嘅狀態嚟講都叫翻嚟嘅啦。咁啊賽前啊都特登上咗從化去叫重新操翻起啦，甚至埋門都試咗一課1000米集，的確上嘅走勢比較亮眼嘅。雖然就對住一啲紫雲兵啊、友誼之佳啊、競進高歌啊，都係一啲側身馬，甚至一啲5班嘅馬咧，但係其實佢末段嘅走勢咧係相當之強勁嘅，將嗰啲紫雲兵係壓過晒，特別喺終點之後餘勢係相當之強。咁所以嚟講都顯示咗呢匹紅磚勇士的確上係經過一段幾大力嘅打磨，再落翻嚟跑翻呢個田草1000-4米啊！即係你唔好睇佢贏得比較多，好似係谷草痴啊，其實佢喺前季5班呢個1000-4米路程其實都交過勝仗，咁所以嚟講呢個路程嘅勝係絕對唔需要懷疑嘅。咁啊純粹需要諗多啲嘅地方就係今次揾咗叫新客串嘅騎師就係加里上去跑啦，但係始終有一匹比較擅於守好位追一段嘅馬咧，相信都未必難到呢個新騎師。咁希望呢個騎師就叫發揮得宜啦。咁啊睇下呢個騎師可唔可以憑住呢匹紅磚勇士可以爭取更加多嘅支持啦，喺呢一季嘅賽事入邊。咁所以嚟講，冷腳首先係揀咗呢匹12位紅磚勇士嘅。咁啊，至於最後2匹配腳方面咧，其實都會預料係成為呢一場嘅熱門分子之一㗎啦。咁啊，首先就揀翻一匹路程最有根有據嗰匹啦，就係要極速奔馳。咁呢匹極速奔馳就喺上季都已經喺呢個路程打開咗勝利之門啦。咁啊，當時就贏到全勝神區啊、變數啊、揚帆順風嗰啲馬咧，其實賽績嚟講都叫恰可嘅，即係都叫可以接受啦。咁啊，跑完嗰場之後，咁唔知係咪因為加咗分上去，即係比較4班偏重磅嘅水平咧？其實跑嚟跑去都得啲2233嘅啫。咁特別可以數翻近2場啦，就分別遇到一啲4班嘅強手就係跑得好啦。咁特別係244個鋪啦，即係國際賽日嗰一場咧，其實沿途吊住佢嚟跑。咁但係末段2匹馬一個追勢咧，一比落去咧，其實係完全冇招架之力嘅。呢匹極速奔馳啊，輸咗2個幾馬位比跑得好咧，係都叫恰可啦。水準嚟講就唔算話太差啦，但係好似跑嚟跑去都咁上下。咁但係去到對上一鋪嘅325咧，個形勢嚟講又有啲唔同咯。因為當時一匹極速奔馳咧就守咗一啲比較外疊啲嘅第8、9位啦，直路就壓住呢匹跑得好嚟跑嘅，咁啊令到嗰匹馬唔知係咪因為展步就唔算話太暢順啦，其實追嚟追去都過唔翻呢匹極速奔馳嘅。咁啊最尾極速奔馳又輸3個幾馬位俾健康快區，就僅輸咗俾落班嘅健康第一啦。其實保住第3都叫貫徹翻自己應有嘅水準嘅，其實都顯示咗呢匹極速奔馳咧，似乎佢進度上就去到咁上下啦，唔算話有太大嘅突破。咁但係慶幸呢一組嘅第3場4班1000-4米咧，個強手就唔算話太多，同埋繼續有一個比較內檔啲嘅位置去配合咧。咁啊預料佢嘅形勢上都好有條件守到一啲中段位置直路衝一段咧，相信都係一啲幾有威力嘅熱門分子啦，都係有條件可以爭勝嘅。咁但係可能嗰個 win 上就唔算話太高，咁所以嚟講咧都係一啲好合理嘅配腳嚟嘅。咁啊，另外一匹咧就係4號位超越名區啦。咁啊，前一場佢初出嗰場嗰個第5咧，的確上一啲幾高難度嘅示範，因為當時佢就蝕咗慢步速啦。咁啊，甚至去到直路頭嘅時候，仲係韞咗喺馬林嘅後邊嘅。咁但係末段嘅追勢都相當之強嘅，末段可以追翻近嗰啲錢多多啊、太陽拍檔啊、伊神啊嗰啲馬，其實的確上個水準已經係幾唔錯啦。咁啊，緊接嗰鋪繼續跑1000啦，就係1月1號嘅嗰場299賽事啦。咁啊，當時遇到3大強手啦，威力奔騰啦，風繼續吹同埋美麗在線啦。咁啊，因為個外檔關係啦，同埋可能瑞士留得比較後啲啊嘛，呢一場咧就特登守喺一個比較前啲嘅位置。咁但係就因為外檔關係啦，攝唔到一個比較好啲嘅位置咧，需要沿途3疊啦，甚至入彎嗰段都俾其他馬頂咗出4疊望空。其實個處境嚟講都叫比較吃虧。但係其實佢都冇話因為就咁而斷嘅。咁啊，末段都捱到最尾個百零米先叫緊俾標誌
志偉叫過埋，就叫搶咗個第4，最尾跑到第5，咁啊輸咗俾威力賓提，接近40幾馬位咧。咁啊，如果論翻佢嘅處境唔係太好嘅情況之下，其實呢一隻嘅第5都唔算話太差嘅啫。咁啊，今次啦，咁啊跑翻呢個1000-4米啦，咁啊預料佢都幾有條件都會用翻前一次嘅跑法，就係留喺一個比較後啲嘅位置追一段啦。咁始終後咗嘅跑法個效果嚟講都係比較理想啲啦。咁啊，所以嚟講都可以俾多次機會佢嘅。咁畢竟呢匹超越名駒都係一啲未見底嘅側身馬啦，同埋佢前一場的確上顯示到佢一啲後追嘅效果的確上係比較理想。咁所以嚟講都幾有條件可以俾多一次機會佢啦，睇下可唔可以增咗成之後可以跑得更加好。咁所以嚟講第4選咧就揀埋呢匹4位超越名駒。係啦，咁所以嚟講，今次黑船博薩提供心水就俾咗第3場嘅4班1000-4米賽事啊。咁啊，首選方面就揀1號有心有型啦，咁啊拖翻3匹配腳啦，都叫有熱有冷嘅，分別就有12號紅磚勇士啦、2位極速奔馳啦，同埋4位超越名駒，咁都可以俾大家參考一下嘅。係啦，咁啊，今次嘅黑船博薩提供都係今個農曆新年之前嘅最後一次博薩提供啦。咁啊，首先預祝大家新年快樂啦，咁啊，希望喺今次嘅送水賽日都叫贏多啲。係啦，咁我哋喺下個禮拜6啦，即係大年初5嘅博薩提供心水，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